Amanda 係點樣可以幫到更多嘅人呢？我都好想知道呢一點。我哋接觸一啲個案嘅時候咧，咁通常咧佢哋就係遇到一個困境咯，即係可能係需要飲酒啦，可能有啲瞓唔到覺啦，有啲係同親人之間嘅關係令到佢覺得好痛苦，可能夫妻之間嘅冷暴力啦，有啲咧就係自己啲仔女可能經歷緊情緒上面嘅問題啊，好似打咗個結咁，佢哋可能會瞓得唔好啊，因為好多嘅煩惱啊，點樣幫佢啊？又或者我點樣解開呢個結？咁好多時佢哋就遇到呢啲嘅棘住嘅位咧，佢哋就會主動去揾一啲嘅幫手。咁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可以去幫到人嘅方法。咁但係咧好多時咧，我好希望大家要知道一樣嘢，就係乜嘢方法先至最徹底、最直接、最快咧？喺我嘅角度咧，心靈嘅療癒咧就係相對快同埋徹底，佢唔會咁容易彈翻轉頭嘅。點解咁講咧？有冇聽過一切唯心造啊？都有聽過。我哋嘅心靈咧，其實就係好似一個 projector 咁 project 出嚟，就係我哋嘅現實世界。點解我成日都話生命就好似一個實驗場咧？其實我哋就係透過喺呢一個場裏邊，我哋將我哋嘅心靈反射出嚟喺呢個三維嘅世界裏邊。你經歷緊嘅嘢，其實就係你心靈種子嘅投射。咁如果既然係我哋自己嘅投射，我哋去改外邊嗰個銀幕，定係我哋去改嗰個劇本呢？咁我會覺得最徹底嘅方法、最有效、最直接，就係去改個劇本。明白。點樣改呢個劇本？應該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佢哋唯一要做嘅嘢咧，就係聽住我把聲，我會一步一步咁帶領佢去觀賞啦，去放鬆佢嘅身體啦，從而進入去佢自己嘅心靈世界。你入到去呢一個空間裏邊咧，你自己就可以見到嗰個所謂嘅嗰粒種子，佢埋咗喺邊度。你可以重溫嗰粒種子，你放入去嘅時候，哦，原來我經歷咗呢一件事。譬如我以前啦，我係一位人力資源部裏邊做培訓同埋人才管理嘅啦。咁我喺個過程裏邊咧，我會接觸好多嘅同事啦。咁佢哋好多時揾我嘅時候咧，就係話我唔明點解我對住我嘅上司，我係會冇辦法去將我心裏邊準備好嘅説話講出嚟嘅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佢自己好困擾啊，因為佢明明已經準備好㗎啦，佢好想大展拳腳，好想發揮到佢自己本有嘅潛能，但係奈何咧就有呢一個位棘住咗佢。咁佢察覺到之後，佢就嚟同我傾呢個問題。咁我就協助佢咧，係透過放鬆，然後進入去佢心靈嘅世界。喺裏邊咧，佢就揾到啦。原來小學嘅時候經歷過一個場景，就係佢去參加一個比賽。咁喺個過程裏邊，佢冇辦法做到佢最好嘅狀態。結果咧，當然佢係冇攞到獎啦。咁呢件事咧，其實都未係最嚴重。最嚴重嘅位咧，就係佢嘅父母其中一方用一個令到佢唔舒服嘅眼神咧去望住佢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佢就覺得個心寒一寒，佢覺得父母原來都唔係好似之前佢諗咁 support 佢啊。咁於是咧，佢就覺得係冇咗嗰個信心啦。咁我哋後尾咧就協助佢翻去當其時。咁你諗下，佢已經係一個成年人，佢翻去當其時小學嘅時候，每一個心念裏邊咧，我哋都可以入翻去嗰個時空點去幫自己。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佢而家佢發現，我有個狀況，其實我哋可以協助佢進入翻嗰個時空點，喺嗰度做一啲嘅轉化。好啦，我哋做完呢個轉化之後咧，一個星期之後，我收到佢有一個 feedback，就係話，我啱啱完成咗一個 presentation， 我做得非常之好，完全係脫胎換骨嘅感覺。咁再過咗2個月到啦，佢獲得一份 dream job， 佢最理想嘅 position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可以去協助佢轉化咗個因，佢個人生咧就好似由一條平行宇宙跳咗去另一個平行宇宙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所謂嘅轉化啦。
聽你講完都應該係幫到更多嘅人。嗰個後期嗰個年青人咧係點樣啊？我嘅角色咧就好似一盞燈啊！如果有個人佢想穿越一個森林，咁但係喺夜晚你點樣穿越呢？因為你唔知道前面有冇危險啦，或者有冇一啲嘅路，嗰啲路係點樣行呢？未必去揀到條啱嘅路。但係如果你有盞燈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睇到前面嘅路，你更加知道應該點樣去行。但係當你穿越咗呢個森林嘅時候，你仲需唔需要呢盞燈？你可以放下呢盞燈。所以我哋呢係喺當人喺一個迷霧當中，喺最困擾、最唔清晰嘅時候，佢哋可以尋求協助。但係當佢穿越咗呢個困難啦，我相信好多人自己都會識得揾路嘅。明白。我都聽你講有啲心靈嘅信箱喎，即係如果聽眾啦，各位聽眾有啲咩問題就可以send 翻俾你，都可以幫手解答，係咪？係啊，我會將嗰條 link 咧擺喺留言嘅位置。咁如果你哋覺得人生點解會遇到一啲際遇，令到你唔係咁舒服，或者好似行喺一個迷霧裏邊嘅時候，你可以係匿名嘅方式，將你抑壓住嘅情緒可以有個地方分享出嚟，話唔定都可以鼓勵到更加多嘅同路人咧，係揾到出路。咁到時收到信嘅時候，咁我就幫你讀出嚟啦。另外亦都可以直接烽煙打俾你，咁去傾㗎。當然可以啦，同埋我都會好樂意同大家咧做一啲嘅免費嘅諮詢嘅。如果你哋有心結，有啲心事，唔想同其他一啲識嘅朋友講，你都可以揾我，我為大家保守秘密嘅。咁好啦，咁希望有聽眾會有呢個文字上啦，心靈信箱 send 過嚟啦，或者烽煙打過嚟都好歡迎嘅。咁今集都差唔多啦，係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心靈 GPS。咁我哋下集就解讀下啲聽眾嘅信箱啦。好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